啲啊，打慢啲。喂啊！大佬，你再俾我一分鬆啲啊！你玩咁鬆散得唔得啊？認真啲，拉長啊！好波，喂，手認真啲。做幾耐啊？幾啊？去晒紅，去晒！去啊，行啦，去啊，去啊！去晒啊！好啊，去我。嚟嚟喂！佢俾你入中山。大家要睇下邊個攞唔到先喎。舉手攞波，去埋 ，hold 住啊 ，hold 住啊！教啊！射埋！要唔要啊？佢俾你射㗎依家。籃板，好射！估你唔到喎！好掂嘅波啊！啱啱入波啦！破壞咗個2分，就只攞2分，冇人制。喂，你有分攞仲想點啊？冇啊，嗰2分唔計啊！我陪你嘅，不過我出得時間短過你。咁七，贏啦！一定要贏。好啦，不過冇家距離唔啱鬆散㗎嘛啲波，唔係你最後尾有10分嗰啲距離呢啲波，呢啲波要咩位要黐。翻啦！喂，射埋3分。耶！哎呀，你整過嘅。咁埋同下單冇握手打咗，OK 啊，今日打得好啊！我哋兩場啊！哇！瀟灑，瀟灑地，球可以後邊有人啊！我以為對我好放心。